原來一年四季都有動物大遷徙，個個都想去睇動物大遷徙，唔通個個都知咩係動物大遷徙咩？其實動物一年四季都會大遷徙，主要係因為要覓食、揾水同埋揾伴侶。例如喺1至3月嘅時候係佢哋嘅繁殖季，可以睇 BB 出世；4至5月就係雨季，可以睇到青青大草原。而每年7、8月就係睇動物大遷徙嘅最佳時機，因為呢段時間係非洲嘅旱季，食草動物例如角馬、斑馬等等，要由坦桑尼亞嘅塞倫過去睇草原，行800公里去到肯亞嘅馬賽馬拉草原去揾新鮮嘅草食。呢段旅程最震撼嘅位就係天河之道，講緊係角馬群一齊過河，仲要面對獅子同鱷魚嘅攻擊。我哋 travel 嚟嘅動物大遷徙團由坦桑尼亞玩到去肯亞，走訪多個國家公園睇唔同嘅動物。由於反應熱烈，我哋而家決定加開一團，8月尾出發。如果你都想有一個與眾不同嘅動物大遷徙之旅，就記得要報名啦！